大家好，我係鍾培生，又嚟到咧3月回饋所有培生 Champ 嘅時候啦。咁我面前咧見到一紮嘅飲品啦，咁亦都係健康嘅嗬，呢一紮非常之健康啦。咁全部都係香港製造啊，尤其是椰子咧，我自己好中意飲椰子水嘅。咁我隔離咧就係呢個呢一度嘅 Lily 啦，我哋嘅 owner 啦。咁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下呢度嘅產品啊？好啊，呢度咧全部都係活性益生菌嘅產品，全部都香港做啦。我哋個廠咧就喺葵涌嘅。全部都係用種子去發酵嘅益生菌產品，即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對我哋腸道非常之健康啦。咁我想問啦，逐個介紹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康寶茶係霸茶嘅味道啦，一陣間可以試下。好啊，跟住咧就係發酵嘅椰子水，呢一個咧就全部係有一個椰子水嘅營養價值啦、補水啦、電解啦，但係有個非常之好嘅。exactly 需要，我一路傾一路拍啊。呢一個咧就係活性益生菌嘅椰子水啦，低糖。呢一個連呢個生酮嘅客人都可以飲到啦。有呢一個血糖呢個問題嘅都可以飲到。咁呢個咧？呢個發酵嘅汽水 Kefir 嘅汽水啦，天然氣泡低糖。我哋所有嘅產品全部都係低糖，甚至係無糖嘅。呢個咧？呢個藍色螺旋藻嘅蘇打。呢個咧？呢個發酵嘅一個辣椒醬。其實呢一個咧係最呢個唔攞嚟拍嘅嗬，呢個攞嚟點㗎嘛呢個。係啊，冇錯。OK。你食唔食辣椒醬啊？嗱，因為我條脷嘅神經線咧比一般人係多出3-4倍嘅，所以咧我係唔係咁方便，我條脷唔係攞嚟拍啲咁嘅嘢嘅咯。係啊，OK，繼續。呢一個咧就係發酵咖啡。係啦，呢一個都係有維他命 B 啦、益生菌嘅咖啡。OK。呢一個犀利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Kefir 乳酪。呢一個乳酪呢個系列咧，其實我哋都有椰子味嘅。呢一個咧係有50至60種嘅。整羹嚟拍先啦，一路傾我拍呢個。喂，頂你個肺咩嚟㗎呢隻？唔該。好 ，thank you。掂。好。用草飼牛奶去發酵嘅乳酪啦，個 Kefir 咧就係個種子嘅名字啦，非常之出名嘅。佢口感咧好似食緊芝士，而且係零糖。我都食 yogurt 嘅，繼續。非常好。零糖啊？掂啊？完全冇糖。OK， 繼續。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 sauerkraut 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德國酸菜，我哋 Green Fermentation Lab 第一個 item 嚟嘅。咁呢一邊咧都係康寶茶，呢一個係玫瑰花士多啤梨康寶茶啦，呢個係紅茶原味。覺得如何啊？呢個 OK，佢冇糖咯，同埋有芝士味，即係我覺得係你話好唔好食就唔係好食，但係你話係咪難食啊？唔係難食，但係就即係 OK 啊，即係食得到，即係你食咗你會食晒咯，因為我會畢咗我畢晒咯。你可以加自己中意食嘅生果啦、nuts 啦、honey 啦，自己整一個自己嘅一個 yogurt bowl 都得嘅。Nice， 個椰子水就 OK 啦，椰水唔錯。佢係點椰子水？跟住再加工加嗰啲益生菌落去。唔係加益生菌嘅，我哋係用種子發酵出嚟嘅。嗰個發酵過程咧係產生益生菌。所有呢個技術係你哋嘅技術。呢一個係一啲中意發酵嘅技術咯。我哋用3種唔同嘅菌去發酵嘅。通常坊間咧係會用益生菌嘅粉末加落去噶嘛，但係我哋唔係嘅，由零開始我哋自己發酵。Champ 一日飲係唔知幾多公升水，一日飲10幾公升水嘅，所以就係一日飲3個桶嘅水，係咁，所以飲水嘅呢啲飲液體嘢我係好快嘅。呢個係石榴味。同埋你感唔感覺到嘅氣泡啊？嗰個天然氣泡，我哋冇打。呢個唔係喎，呢個唔係好甜添，我中意啲唔係咁甜嘅嘢。係啊，我哋所有嘢都。呢個有冇加糖啊？呢個？呢個我哋用蔗糖去發酵嘅，但係呢啲糖咧係俾菌種去食嘅。嗱，只要咧你喺3月30號23點50分之前咧加入一成我培生嘅 channel， 我呢度全部嘢咧係一次過咧都可以係享受晒嘅。咁我哋係支持下香港嘅小店啦。咁咧長期而家 community post 啦 ，No bullshit let's go。好希望嚟緊日子可以同培生一齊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，亦都好希望我嘅片可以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快樂同埋溫暖。歡迎大家加入培生 Derek.Love， 多謝。